今日同大家拍個開箱視頻啊！Blue Sleeve 限量版、紀念版嘅 T 恤，呢個就係標盒。紙盒裏邊咧就鐵盒啦，呢個鐵盒咧其實就係大家會睇到嗰啲字咧，同埋李小龍嗰個人像咧都係有立體感嘅。呢一隻咧就係李小龍嘅85週年紀念版啦，全球限量就係85隻。咁今次85週年紀念版咧，我哋會爭取咗兩個禮品嘅。一個咧就係一個限量版嘅 T 恤啦，因為佢每一件咧裏邊個圖案都係唔一樣嘅，所以每一件都係獨一無二嘅。咁第二個咧，佢會送多一個呢個85週年紀念嘅一個水晶擺件，立體嘅。咁但係數量有限咧，咁就送完即止噶啦。咁啊睇邊個手快啦。手錶嘅話咧就只限量咗85隻啦，總共推出咗兩個色。咁之前咧就黃色嘅我就推薦過啦，今次攞到嘅係黑色嘅。咁啊嗰個錶盤裏邊嘅造型咧就係金色，所以就黑金造型嘅。今次嘅限量紀念版咧取名為龍耀。